翻嚟啦，頭先嗰下斷咗，應該會分開第一、第二，因為黐唔翻。唔好怪我大家，冇辦法。邊個叫我部手機成日都係咁？有冇梅啊？有冇梅啊？梅啊！幾多鐵咗冇梅喎？刮刮刮刮刮刮！係啊，係先。應該今集得10分鐘，我翻開上下場，因為斷咗嘅關係。好多金啊，但係冇梅啊！喊啊！UCC 一定需要啲金㗎啦。喂，真係冇喎，唔係講笑喎，都霉晒邊度都係啲霉塵。2、3、4、5、6，就攞個台走，好。咁繼續行啦。完咗路，啱埋另外邊有。一開始咁幾多算，唔緊要。完。我靠，冇嘢。怎麼？我邊係照殺。係咩跳高運啊？有冇動物啊？有少少血唔緊要。可以講粗口啊！好想，但我 rap 佢唔得。翻先。有鐵啊！好嘢！唔想講哦，電力唔夠。開翻個 WiFi 先，如果唔係卡佢會。我部手機就係咁。哇！嗱，做乜叻叻㗎？又有鐵，喂！太多鐵了吧？而家唔想要鐵，想要煤。我懶得燒木啊！喂，好多條啊，大佬！我要鐵裝都唔想。有煤！耶！好感動啊！好滾動。終於見到光明啊！前度終於有光明啊！有筆嘅呢個，呢個係一個膜嚟嘅，揸住都有光，插支喺度，掘埋一枚之後掘走佢啦。頭有3個心，所以唔會翻回去，因為一個唔係 UCC。掘。掘晒。我其實好悶嘅，其實。掘晒先，你嗌人。咦？夜晚咯喎，咁咪做一陣先，喺度度過先，最暫時加先，銅沙擺度，隨時有用。擴寬一下先，好冚頭，冚親我個頭嘅先到成日都會。好，咁咪喺度一陣先。好長啊，好似有一個用路。啊，算。
掉翻啲嘢入去試喎啦！煮腐肉為新鮮，冇辦法，都唔想嘅。上面食成堆怪，極限生存，真係好難玩啊！刮下啲金先嘅，攞鐵稿之後就，嘿有鐵稿啦，喺度，壞人皮，壞人專用怪皮，嘿，呵，嘿，呵，嘿，呵。嘿，好，嘿，好，嘿，好，嘿，好。擺支火把去防止生怪。嘿，嗰啲筆啊，其實啲筆屎呢個木0.14專用原本。不過俾我0.15用之後就有筆啦，透視筆都幾正嚟寫個筆。哇！上面成堆怪，唔想上去。啦啦啦啦啦，快快啦！只得一個下場，懸崖上未絕望，亦要努力着。啦啦啦啦係，唔唱住等啲笑笑完啦，咁樣做個結尾先啦，轉翻視角先。今集就今集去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啊！乖，耶！